今日操完，聽日再操，後日再操，每一次個 training quality 都係 drop 緊嘅，超高強度嘅訓練啦，啲新手 BB 啦，第一次 training 啦。今日嘅題目就係咪一定要操到爆力竭、酸到爆炸先代表個訓練係有效嘅呢？咁有好多學生咧，佢哋都會好追求一個酸痛感啦。其實我哋唔一定咧要將自己操到去力竭啊、酸到爆炸先係代表有效訓練嘅。首先咧，力竭即係 fatigue 啦，酸爆啦，操到痛死咧，唔等於效果好過喎。因為咧有機會咧會導致到我哋 overtrain 啦，即係過度訓練啦，同埋有機會會受傷，甚至乎係恢復得不足㗎。recover 方面就比較慢少少。好，跟住就要解釋下咩係 DOMS 啦。DOMS 即係延遲性嘅肌肉酸痛啦。咁佢就唔能夠定奪你嗰一 set 嘅 training 咧有冇效去增肌或者延脂㗎。我哋係唔能夠靠我哋有冇酸痛去話自己呢一個 training 到底係有效定係冇效呢？因為咧延遲性肌肉酸痛咧只係肌肉微損傷嘅效果嚟嘅啫，即係我操嘢撕裂咗個肌肉嘅時候，佢會有酸痛咁樣。咁咧有幾個情況之下，我哋會有呢個 DOMS 嘅。首先咧就係啲新手 BB 啦，第一次 training 啦，平時啲肌肉都冇用過嘅情況之下，突然間去 train up 佢喎，咁一定會酸㗎啦。其次咧就係我哋做一啲新嘅動作啦，有一啲好高嘅離心收縮啦，咁我哋嘅肌肉受到刺激之後，第二日就會開始冤下咁啦。咁第三個情況咧就係我哋進行咗一個超高強度嘅訓練啦，高強度到我哋個肌肉都負荷唔到啦，咁當然就會出現延遲性嘅肌肉酸痛咯。如果你想有效增肌啦、提升力量咧，最重要都係睇翻第一樣嘢就係漸進式超負荷，聽得多噶啦 ，progressive overload 啦，就係透過一步一步提升我哋嘅 training volume 啦、training 嘅重量啦，然之後達至到去一個有效嘅增肌效果，咁就唔係一味追求個酸痛感嘅。而其次就係講到沉嘅 muscle mind connection 啦，就係我哋能唔能夠用個腦好好咁樣去控制啲肌肉啦。第三樣嘢咧就係 recover 啦、rest day 啦，再加埋 eating 嘅。咁食飯操搞掂之後咯喎，咁你自不然有一個好有效嘅增肌減脂效果啦。咁而力竭呢一樣嘢又點樣去解釋咧？力竭啊，即係 muscle failure 啊，偶爾嘅力竭咧係可以刺激肌肉生長嘅，咁呢個係真嘅，尤其是係針對一啲微細嘅肌肉啦、二頭啊、三頭嗰啲啦。咁但係如果長期都進行一個力竭嘅訓練咧，就會令到我哋有機會過度疲勞啦。過度疲勞之後咧，我哋 recover 都追唔上我哋嗰個操嘢嘅速度啊，影響到我哋嘅 training quality 啦，同埋動作嘅品質㗎。咁呢樣嘢你都唔想發生㗎嘛？我每一次都操到自己力竭到爆炸，但係我今日操完，聽日再操，後日再操，每一次個 training quality 都係 drop 緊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唔會想繼續操落去嘅。總結就係大家一定要 listen to your body 啦，唔係一味追求個酸痛感嘅，而係要追求呢個 training 嘅 quality。quality 永遠都係大過個 pain 嘅，同埋可持續發展啦，可以持續嘅訓練啦 ，consistency 啦，先至係王道啊嘛。所以大家識得點樣玩落去啦，就咁。